好，大家好，今日咧就同你哋一齊做個簡單嘅小心意卡教學嘅，咁啊就係呢張啦。咁呢張咧都係我琴日無無聊聊自己吸出嚟嘅啫。咁啊，我見幾簡單啦，咁用嘅材料唔多嘅，咁就所以同大家一齊做個 sharing 噶啦。咁啊，有啲朋友真係成日都會問我喂，點做一張卡啊？即係佢哋會好似老鼠拉龜無從入手咁樣。咁今日咧就會講解一啲小嘅分享啦，咁啊希望都會幫到你哋啊，盡量一啲小技巧上邊。咁好啦，就首先咧我哋不如就由呢個揀卡紙入門先啦。咁啊，如果你哋咧即係一般人咧，好多咧都會去書局咧就咁買啲咁嘅白卡紙嘅啫。咁其實我都有買嘅，咁我就買嚟就唔係就咁愛嚟吸，即係就咁吸上去就咁就送出去嘅。咁因為如果你見到啦，因為呢張咧就一張係好雪白，係咪慘白啊？我俾我形容。咁呢張卡紙如果用呢個 pattern 做出嚟咧，就一啲都唔會靚噶啦。咁啊，因為我呢張卡紙咧就係有啲質感，有啲叫呢隻係再造紙啦，所以你會見到有啲紋啦，就會做出嚟係靚啲嘅。咁所以我非常唔建議咧，就咁即係如果用呢隻卡嘅 style 咧，就用呢隻卡紙，唔建議你哋用除非係我有陣時都會加 paper pad 嗰啲，即係貼上去咧，我就會用呢隻做卡底啦。咁亦都如果你哋去揀咩卡紙好咧，咁啊去一啲大嘅書局啦，揀一啲有翻咁上下厚度啦，係啦，咁你聽到嗒嗒聲噶啦，都知道噶啦。咁呢隻卡紙咧應該有成300個，接近300個GSM 噶啦，即係個厚度啦。咁呢張咧其實係一張大到可以做壁報版嘅卡紙嚟嘅，咁只不過咧喺大書局買咧都係9蚊定10蚊，我唔記得咗，即係有排用噶啦已經。你可以用佢嚟做書籤啦，用佢嚟做卡 base 啦，就好好用嘅。咁你會睇到啦，有啲暗紋啦，係啊，呢隻仲靚過呢隻添，因為我費事戒啦，我見呢隻今次用呢隻卡底就會比較方便啲唔戒啦，所以平時我都要中意用呢隻多啲嘅。咁啊，你哋揀卡紙就希望自己就花少少心機去揀啦。咁跟住做呢張卡嘅話咧，我就會用嚟呢個，就先前喺淘寶淘嘅，就叫咩草香米白，係啦，size 就係呢個15乘10cm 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有翻啲紋咧就唔使加啲咩噶啦，咁就做出嚟都好靚噶。咁啦，開始啦，咁啊唔使 cut 啦，因為方便啊嘛。所以我就揀呢隻啦。咁首先要點咧，就首先要做咗一張卡 base 出嚟先啦，就度先。咁其實對接就得噶啦，但係梗係想靚啲啦。咁如果你就咁對接嘅話咧，你條痕咧就唔靚噶啦。咁啊，有啲要求嘅人咧就會做翻少少功夫啦。15.5，跟住就7.55，係啦。等我一陣啊，因為我做嘢咧就比較慢，所以咧我就好少拍教學嘅。好啦，攞咗個 center 位咧，就攞把牛骨刀啦。咁啊，呢把牛骨刀咧就專門係貨做卡嘅，即係界翻一條線，跟住對接翻嘅接痕嘅，即係靚啲嘅，好過你咧就咁對接咧出嚟咧個痕咧一定唔靚嘅。咁啊喺個中心位嗰度啦，咁就咁落刀界一界兩界，咁我通常就係咁嘅啫，咁就會出現一條咁嘅痕噶啦。咁咧你一對接咧就非常之靚仔噶啦，咁就唔會話即係我諗你哋做嗰陣都會試過噶啦，就咁對接出嚟啦，有啲係唔靚。呢張咧就係一啲就咁接出嚟啦，唔靚嘅呢啲位。所以咧，我就非常之好中意用呢把牛骨刀。自己有興趣就去淘寶淘啦。咁啊，跟住咧就喺度落一落下，界一界，咁咧就佢條線咧就實啲噶啦。咁就已經做咗一張卡 base 出嚟噶啦。咁啊，係啦，呢把刀都係10幾蚊人仔嘅啫，非常推介。如果你有興趣做卡嘅朋友去買啦。咁跟住個步驟係點咧？跟住步驟我哋揾嚟一啲 stamp 啦。咁我今次就揾咗呢套女仔嘅 stamp 出嚟啦。咁佢就有5個花花嘅。咁我就同埋今次會用到咧，就係等我陣揾翻嘢去收起佢先，因為呢啲咁細粒咧，好容易唔見嘅。
咁同埋會用到呢個唔同顏色嘅印台啦。咁啊，你中意自己用咩水性啊、油性啊、咩國產啊、名牌啊，你自己中意啦嚇。咁好啦，開始印啦。咁用塊細板啦。咁首先咧我就會用一個藍色嘅印台嘅。咁啊，好隨意嘅啫。咁啊，隨意你自己隨意極都要有個譜嘅，基本上咁啊，真係唔好太過亂嚟得咁犀利啦。咁咧就喺呢度啦，咁啊角落嗰度就印咗個藍色先嘅，係啦，咁啊印完啦。咁啊，正如我先前講啦，咁啊印完你會點啊？咁啊揩佢啦，我通常預備一個濕毛巾啦，咁就咁樣揩佢嘅，係咯。咁跟住咧就喺個乾毛巾嗰度印一印，唔係喺個乾嘅紙巾嗰度印一印啦，係啦，咁啊 OK 噶啦。跟住咧就再印第二個咯。咁跟住咧就印一個紅色啊，印咩紅好咧？呢個係啊，呢個紅啦都係我好中意用一啲唔同嘅牌子嘅墨水。咁啊印呢個啦，咁啊拍一拍。係嗱，如果譬如你揩到呢啲咧，就最好咧即時咧抹一抹啦。跟住如果唔係咧，就可能印埋張卡裏邊啦。跟住咧就咁大概啦，跟住就咁啦。係啦，好靚呢隻紅，鮮紅色啊呢隻。好，跟住下一個。印到呢度嘅為止咧，就要加翻個英文字句啦。咁今次咧我就唔會印 Congratulations to you 啦。咁我就印揀嚟呢個啦。呢個都係淘寶買嘅啫。Happy Birthday 嘅印就係啦，唔想做埋同一樣啦。咁啊，呢個印出嚟都幾靚嘅字體。咁啊，用黑色印台啦。咁啊，小心啦，因為呢啲淘寶貨咧，佢嗰啲邊咧就好乞人憎嘅。呢啲咧，我諗大家好多時都會試過噶啦。呢邊位咧就好多時印埋落張紙啦，所以我就比較小心啲啦。通常都會印完都會揩翻個邊嘅，因為盡量就避免佢唔好印埋嗰個邊位出嚟啦。咁就成張卡咧就變咗唔靚噶啦。咁好啦，揀個位先，就呢度啦。靚仔晒啦，咁樣，跟住再印埋啲花花。好啦，成張卡個 outlook 就已經出晒嚟噶啦，咁就依家就會點綴下佢啦，咁就會用到係啦，我會用到一個灰色嘅印台，咁我好常用嘅呢隻色，咁我通常我嚟即係去做一啲咁樣去 blend 翻條邊啦，咁啊會精彩啲啊令佢，咁就會用到一個小幫手啦，就係一個手指嘅海綿印仔。其實如果你哋冇嘅話咧，唔緊要嘅，咁啊你哋可以喺嗱一路做一路講啦。咁其實係咁揩啲墨水，跟住咧喺側邊嗰度。揩嘅啫，咁就圍翻條邊，咁係啦。咁咧，其實咧，你哋如果冇呢個小幫手咧，就可以點樣代替咧？咁啊，即係其實如果即係唔係咁即係平時玩開嘅，咁啊無謂買啦。呢啲因為呢啲都要幾多錢啊？30幾蚊賣，要買3個咁樣十零蚊個，咁我覺得。可能對有啲人嚟講都會貴啦，咁咧你就可以喺手創實派啦，佢有啲代替品嘅就細個啲，咁啊當然唔係篤手指隻篤入去啦，佢係一個好似一個
個泵仔咁嘅，咁啊黃色嘅，我記得都係幾蚊雞一個嘅啫，嗰啲買嚟玩下啦，嗰啲一樣都係做到咁嘅效果嘅，係啦，咁就 blend 咗條邊出嚟啦，咁啊條邊呢度4個角咧就 blend 多少少，係啦，咪咁啦，已經出咗，係咪個效果出咗嚟啲咧？咁係咪覺得加咗好多嘢啦？咁跟住咧就未夠啊！我都嫌佢仲可以再加啲嘢啦。咁通常咧我咧就係加呢個，再喺裏邊啦，即係卡嘅中間嗰度啦。我都嫌佢呢啲位吉得滯啦，咁我就加翻啲灰色落去嘅。咁啊，通常我就唔會直接啦。第一印落去咧，我唔會直接加落去，因為好重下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揾張紙印一印。唔要嘅紙印一印先，第一下啦，咁你見到第一下印咗落去，跟住第二下啲色咧就會比較淺㗎啦，咁係啦，咁就慢慢喺呢啲位度加啦，咁再嚟啦，係啦，都係咁樣慢慢加嘅啫，係啦，咁就變咗會有少少效果啦，咁就唔會話即係咁齋啦，咁張卡。其實我呢個都冇乜墨水啦，所以都唔驚啦，就咁照印啦。咁如果你哋墨水豐富嗰陣咧，你哋就唔好照咁樣懟落去啦。咁因為都好深色下嘅，你就唔到個壓力咧，就玩到臨尾香噶啦。咁成張卡就係咁 blend 嘅啫。咁一般咧，即係咁都 blend， 咁啊 blend 晒成張啦。咁啊邊個有吉位嘅，咁就即係空位啦。咁就印，咁就係咪有少少啊？可能鏡頭前未必睇得咁出啊，因為比較淺色啊，係啦。好啦，就出現咗少少夢幻嘅效果啦。咁基本上咧，我會喺個英文字嗰度咧，我就會 highlight 翻佢嘅，咁就再加重啲啦。咁 Happy Birthday 呢度係啦，加重少少就，因為今日做呢張卡係 for 一啲手頭上冇乜材料嘅人做啦，咁所以咧就唔會用到咁多啲咩其他嘅嘢啦，即係工具啦，咁啊盡量簡簡單單啦，咁啊希望個個都會做到咁嘅效果，就係咁啦呢個。咁今次咧亦都想加翻少少嘢嘅，咁啊加翻粒 bling bling 落去啊，不如咁啊加翻粒細啊，超細，今次揀嚟啦，睇下靚唔靚先效果。都 OK 喎，係咯，點綴下啦。開頭我想加粒大啲嘅，但係我覺得細好似靚啲。咁就其實咁樣已經係成咗一張卡㗎啦。咁送俾人都好靚啦，即係譬如朋友你送份生日禮物，咁啊就攝埋呢張卡落去就 OK 啦。咁好啦，咁如果你連 bling bling 嗰陣咧，就最好用呢啲寶麗龍，係叫寶麗龍膠水啊，好似係啊。咁我就非常建議你哋做手工嘅人買一支啦。咁因為佢好好啊，連咩都 OK 啦。咁通常我連 bling 啊、黐筆織布啊、絲帶啊，好多時都會用到佢啊。咁啊，支少少出嚟啦，攞支牙籤先，因為太細粒 bling。跟住咧，我就會，因為佢好快乾嘅，但係佢就比呢個熱熔槍就慢乾少少嘅，咁啊。咁但係都算快乾啦，都係啦。咁啊，搽一搽佢嘅啫，咁啊黐啦。咁啊，基本上都係其實用個鉗好啲嘅，不過懶啦，係唔穩啊個鉗。咁啊黐落去啦，睇唔到添。我係咪做嘢好慢呢？超慢啊！所以你要嗌我點可以成日拍教學呢？好啦，咁就加完粒 bling bling 上去啦，咁就係咁啦呢張卡。咁咧，跟住咧裏邊咧，你會見到哇，好寡喎。咁加啲咩上去好咧？非常之簡單啦，係 MT 實有啦，唔好話實有啦，即係大部分咧，即係呢家即係玩 craft 拍片嘅人咧，就通常都會有噶啦。咁啊是但揾過啦。咁今次我揀嚟咧就係我好中意呢個花邊，又係淘寶貨啦。就照黏嘅啫，咁啊，黏一黏對正個位先，企高啊，睇下先就係咁啦。好靚啊呢個花邊，我通常好多時都會用佢嚟圍邊啊。黏咗一個啦，跟住再嚟第二個。啊係喎，調轉，差啲唔記得咗添。
啲卷嘢都係睇個介紹都知道，啲卷嘢好似唔知幾多蚊人仔啊，好似係 set 賣，就係咁啦。咁對翻晒啦，我要求都幾公正下。咁就跟住咁樣剪咗佢啦。嚟邊剪翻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就裏邊就已經完成咗啦，係咪好簡單啊？出邊係咁，裏邊係咁，跟住後邊點呢？咁啊，有咩嘅話，有嗰啲自己有挑自己 handmade 印嘅朋友咧，就加翻自己個名落去啦。咁我就用啲 pad 我好中意嘅 handmade 印啊。哇，揀邊個好咧？係咯。都係揀翻呢個啦，因為先前呢個係咯，我印過呢個，因為我覺得佢個大細度好啱呢張卡啦，唔想揀啲太大個，同埋我覺得佢字體都幾靚，通常都係印黑色噶啦。係啦，咁咧就咁就大概啦，就唔使對到咁準噶啦。好，印完咁就印咗個 Made with Love 喺度啦。就前面就係咁啦，咁啊成張卡嗱前邊、中間、後邊就完成啦。不過咧，我就覺得咧再 blend 多啲會好，即係再加多深少少色咧會靚啲。因為我現場睇都唔覺得夠深，因為可能你鏡頭更加之覺得淺啊。咁啊呢張又做完一張啦，咁啊下次邊個生日，咁我送俾佢啦，咁。下次睇下先，好啦，即係呢張搞掂啦。咁呢張就原先做嘅 Congratulations 嗰張啦。咁呢張呢，就係一張 Happy Birthday 嘅卡啦。咁係咪好簡單、好容易呢？咁啊，喂，咁你自己動下手做啦嚇，咁就可以做出一啲咁其實呢，就你唔一定要用我啲花 stamp 啦，可能你會冇噶嘛。咁你自己咁即係呢排咁興挑印仔嘅話，你哋有啲咩？譬如挑咗啲雞仔啊、雀仔啊、蝴蝶啊，咁你哋都雖然可能得一個嘅，咁你哋都可以用不同嘅顏色去印出嚟啦，做一啲上下倒轉嘅效果啦。其實都係一樣咁做嘅啫。呢張卡咁做出嚟嘅效果應該都好靚嘅。記住，選卡底係最重要嘅一件事啦。咁希望你哋都會去動手試下做呢張咁簡單嘅心意小卡啦。好啦，今日多謝你收睇，拜拜。